好啦，嚟到我哋夜晚揾嘢食嘅地方啦。呢度都係好出名嘅下灣夜市，周圍都係呢啲小檔啊檔口，好多嘢食。串燒喎，其實我想食串燒好耐啊！呢幾日。哦，呢個就係阿 Andy 極力推薦嘅榴蓮飛餅同香蕉飛餅，但係我見佢好似冇香蕉，有葱油花蛋、葱油雞蛋、火腿。因為我唔食榴蓮嘅，我可以試下其他味。有啊，有香蕉喎。好啦，啱啱咧我想食串燒啊嘛，呢度就揀咗啲串燒。呢邊光啲，揀咗啲串燒啊，跟住同埋買咗啲蠔。大閘蟹咧，我就諗緊買唔買，因為近排都食好多啦。哇！而家啲串燒嚟咗啦，不過未嚟齊，我哋頭先揀咗好多嘅，即係逐啲嚟。好啦，而家終於嚟齊晒啲嘢啦，可以開始食啦。好正啊，好香啊啲串燒。係咩？係啊。個蠔終於嚟咗啦，但係我冇手啊，因為我隻手有油，我食緊呢個串燒。係啊。影一影啊！啱啱咧，我哋就嗌咗一個榴蓮香蕉飛餅啊，而家就睇住佢點樣整啊！真係現開嘅香蕉。对，好的。如果我现在快递了，那就过来拿。几分钟就好。28啊。好了。可以的。这边的你看拿也可以的，这个也是榴莲香蕉的。好，唔該。榴蓮飛餅啊，原來佢整出嚟都咁大份。榴蓮香蕉飛餅啊，係。我已經聞到好臭嘅榴蓮味，因為我平時咧唔係點食榴蓮，但係因為阿 Andy 極力推薦咧，咁我就試下啦。我哋食到好飽啊，但係咧太多嘢想食啊，最後都係冇放過個大閘蟹。買翻酒店食，而家食唔落，仲有啲蝦。好啦，玩咗成日，終於翻到嚟酒店啦。呢度係我哋第3晚嘅酒店，一個人住呢間房，好大。跟住呢度有窗啦，然之後呢個係個溫泉啊，可以喺度浸溫泉。呢間房嘅特色就係呢度有得浸溫泉，所以先至換呢間房。尋晚嗰間呢都係呢間酒店嚟嘅，不過就喺樓下，就冇溫泉。就係因為為咗試個溫泉呢，就成日轉呢間房。跟住呢度係睡房。有落地玻璃添喎，然之後去到呢邊呢，
竟然係有個衣帽間，同埋一個正常嘅廁所。不過呢間酒店呢，我覺得個壞處就係佢冇護髮素，淨係得沖涼液同洗頭水。所以頭先我哋喺出邊已經買咗一支細嘅護髮素，因為護髮素真係好緊要。返到嚟酒店啦，坐咗一陣間啦。呢個就係頭先所講嗰個蝦同埋大閘蟹，兩種唔同做法嘅大閘蟹。不過一個叫避風塘，一個叫椒鹽。肉眼睇好似唔係好識分，呢個好似係薑葱。跟住頭先買嗰支嘢飲，飲靜少少。好，開飯先。而家呢，嚟到呢個商場呢，好清靜嘅，冇乜人嘅。咁我上網睇到呢個商場好似有啲特色咁樣，有啲少少香港特色。咁本身諗住呢就食呢間嘅，即係整個牛雜麵啊、牛腩河啊嗰啲嘢，跟住但係佢冇開，所以呢就考慮緊嗰間香港茶餐廳睇下咩食。介紹一下先，呢個商場叫做蘇豪，叫做新蘇豪啊。睇下有咩食先。羅宋湯雞扒通19.9，抵屌喎！叉燒飯，最後都係決定嗌返我最愛嘅沙爹牛麵同檸茶。早晨啊，嚟到我哋今日最後一日嘅行程啊！呢個第一個景點圓明新苑啊，古色古香嘅建築，入去睇下啦。呢度就係嗰個入口啊，售票處啊，而家入去買飛先。啱啱呢，聽佢個廣播講呢，原來入去係免費㗎喎。佢呢度因為有個售票處，我以為要錢入去，原來係免費可以入。佢廣播頭先講，我睇住個梯級。呢度呢，有個圓明新苑嘅遊覽線路圖啊！我哋而家就啱啱喺呢度入咗嚟，而家喺大約呢啲位置。咁啊，沿住呢度咁樣行個圈咯，行個圈，出發。呢個圓明新苑呢，原來有得租架呢啲咁嘅車仔揸嘅，係啊，我都未玩過呢啲車仔添，不過係要有大陸車牌先可以。咁我有大陸車牌可以試下玩下先。呢架車仔好好笑，呢架車仔，喺唐太呢係完全鬆飄飄嘅咯，我想講。跟住勁唔穩陣咯，啲嘢係勁流咯。跟住我一鬆油門呢，佢就自動會停咯。嗱，呢個油門啊，因為迫力根本又唔使踩，好搞笑啊！唔到後我哋咁而家佢咧就用人手嚟搞，係啦，咁佢用啲力嘅係啦，前進，好笑喎、啊！佢努力緊，努力緊。我哋買咗個葡撻啊，經過呢度呢間澳門手信，我打開咗係咁樣嘅嘢，一人一個啱啊。我哋而家揸緊呢個觀光車咧，嗰隻金色嗰隻觀光車咧係啲場內員工揸嘅，紅色呢啲就係自駕嘅。咁啊，前面呢個係4人，我哋呢架係2人。其實我諗下，好似坐員工揸嗰啲好似好啲喎，係咪？都唔緊要。
好啦，翻到嚟呢度，我哋還翻部車先，落車行啦。因為頭先有啲位呢，原來呢啲觀光車係唔入得嘅，跟住入咗去掉唔到頭，佢冇後波，跟住推咗勁耐，笑死！所以而家決定步行前往嗰啲景點。落車行呢，先至入到嚟呢啲地方啊！呢度有好多間呢啲賣涼茶啊，賣啲咩燉奶啊嗰啲地方。係。喂，又係你哋啊？頭先係咪你哋啊？係咪啊？係啊！我都知啦，認得你啦，兩隻嘢。咁而家 KB 就同緊佢哋傾偈，咁我哋靜雞雞偷影佢。我哋頭先行完嗰個圓明新苑之後呢，而家仲有少少時間，所以就去咗華發商都，跟住唔知食咩好，因為食得太勁呢，啲時間又唔夠喎，跟住就求其食個麥當勞開心樂園餐。食開心樂園餐最緊要拆咗個玩具先，因為狐狸仔幾得意啊，就係為咗個玩具啫嘛。好啦，啱啱就食完嘢啦，食完少少嘢啦，咁而家呢，差唔多時間夠鐘還車啦，要返香港啦，咁就而家揾地方入油先，揾個油站，跟住就返去還車啦。好啦，咁而家揸到返嚟呢個港珠澳口岸還車啦，執好晒啲嘢啦，咁啊而家嗰個哥哥呢，就上車 check 下啲嘢啦 ，check 下啲油嗰啲啦，同埋 check 下部車有冇問題啦。咁就走得噶啦。好啦，而家還咗車啦。咁啊，而家你睇下我哋多咗幾多嘢。好啦，今日呢條片嚟到呢度，中意嘅朋友記得讚好、訂閱、撳埋個啷啷，咁就唔會錯過最新嘅影片啦。再見。